各位評判、各位觀眾、各位參賽嘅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嚟自中國香港嘅何韻琪。我今日要演講嘅題目係明天你好。明天嘅明寫法係日、月、明，代表過咗今日嘅日頭同夜晚就係明天。明天係一個充滿希望同未知嘅詞彙。爸爸話聽日要開會啊。媽媽話聽日就係大減價最後一日啦。我就話聽日要考試啊。評判話聽日要聽好多同學演講啊。每個人嘅明天都有好多唔同嘅小組，有預計嘅，亦有好多未知數。爸爸聽日要開會，會唔會開極都開唔完，要加班呢？媽媽聽日又買唔買到大減價嘅貨品呢？我聽日考試到底識幾多，唔識幾多？評判聽日要聽同學演講，唔知會好悶定係好似我咁精彩呢？雖然明天有好多未知數，但正正因為對明天嘅不確定同擔心，鼓勵我哋今日就要努力為明天預備好，令我哋嘅生活充滿意義同價值。所謂明天會更好，今日嘅努力會成為明天嘅希望。就好似我練習體操，我今日努力拉筋，我聽日嘅柔軟度就會高啲。明天亦都係我哋同世界對話嘅機會。喺呢個信息萬變嘅時代，科技、文化、社會都不斷進步，我哋每個人都係呢個時代嘅一部分，肩負着推動社會嘅責任。無論係通過學習新知識，定係參與社會服務，我哋都能為明天貢獻自己嘅力量。總之，明天你好係對未來嘅信心，係對生活嘅熱愛。喺呢個充滿不確定嘅世界入邊，我哋唯有懷抱希望，勇敢面對，先可以迎接更加好嘅明天。令我哋每日都將明天你好呢份希望喺心中不斷滋長，成為我哋追尋夢想嘅力量泉源，幫助我哋活出卓越，向前付出，亦令我哋懷着希望同勇氣迎接每一個嶄新嘅明天，創造屬於自己嘅精彩人生，為社會作出貢獻。多謝各位。